通道原子筆。主公，我封大勢已去啦，請你盡快逃走。但係被敵人包圍住喎。請過嚟呢邊啊！勁嘢，快啲走啊！你做得好好啊！點解喺嗰度會有個窿㗎？據講古時嘅城堡為咗以防萬一，係會準備定秘密通道㗎。原來係咁。大雄做到功課未？為咗以防萬一，做好準備好重要啊！我都想要秘密通道喎。都有嘅。秘密通道原子筆。咁樣只係塗鴉嚟做噃。大雄，敵人嚟啦，主公，逃走啦！大雄喺度嘅話，就應我啦！哎呀，咁就整一條秘密通道啦！犀利啊！佢通去邊㗎？呢一點冇辦法知道喎，但係一定可以通去間屋嘅外面。哇！而且唔知點解仲好方便咁着咗鞋啊！真係噃！喺間屋外面畫秘密通道嘅話，睇嚟媽媽唔喺度啊！只要咁樣就翻入屋裏面啦。借俾我啦！我想要呢樣嘢。你可唔可以應承我，淨係喺緊急情況下先用呢件法寶啊？我應承你，咁樣去邊都唔使驚嚟驚去啦。我而家出去玩啦，雖然有功課，但係我唔理啦。你講咩話？唔可以啊！仲唔可以？喂，做功課，快啲做功課啊！睇你就去邊？奇怪啦，佢今次又係咁樣啦。真係好有趣，好好玩啊！係胖虎啊！喂，大雄，你好開心咁喎，係咪有啲咩好事啊？偏偏呢個時候就心情咁好，唔關你事，冇咁多事啦。搞錯啊！竟然咁樣同我講嘢，咪走啊，大雄！咁先係㗎嘛！好啦，大雄，去咗邊啊？輕輕力，輕輕，我返嚟啦！真係好好玩啊！再去搵佢先。咪走啊！你應承過喺緊急情況下先至用㗎。我話係緊急就得啦，緊急，緊急，緊急！最叻狡辯。你個大雄，俾我揾到你嘅話，我就將你1分為2，2分為10，3分為4啊！你個衰人，拜拜你！咪走啊！我要教訓你！大雄個衰人究竟去咗邊呢？
因為大雄狗隊又要再排過，今次要成功，輕輕力，輕輕力。喂呀！再嚟多次。又唔見咗。最後一塊，爭最後一塊。好痛啊！咁好危險嘅哆啦 A 夢。佢喺邊度呢？今次無論點都唔可以再俾佢整冧啲骨牌噶啦！快啲嚟捉我啦！咪走啊！又唔見咗。大雄你喺邊啊？算數啦，都係食個豆沙包放鬆下先啦。多謝你啦！做咩事嗌你咁大聲啊？係咁嘅，整冧我啲骨牌，食咗我個豆沙包，大雄每次都係咁，太過分啦！係咁啊！下次當佢跳入嚟，就好惡咁鬧佢一餐。係時候收手啦！凡事留有餘地係我嘅優點嚟嘅。哎呀，個波消失咗啊！靜香，一齊玩啦！人係冇可能會消失嘅，實係哆啦 A 夢啦。咩話？大雄呢個衰人竟然夠膽激嬲我！呢個塗鴉真係好可疑啊！果然係呢樣嘢。原來係咁樣，好，睇住嚟啦，等我去教訓下佢。咪住先啦，我有個 good idea。唔可以原諒啊！收埋呢個啦。我諗大雄而家應該全身都係垃圾點解會咁樣嘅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郵局喺邊啊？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啊？好，行啦！喺出面畫秘密通道就可以翻入屋裏面噶啦。OK， 喺邊啊？媽媽，同媽媽失散咗，點算好啊？你好，做呢樣嘢啦？你識唔識得畫圓圈啊？媽媽，家姐，太好啦！你去咗邊啊？你係點樣翻嚟噶？係咁嘅，頭先我畫咗個好圓嘅圓圈。哇！今日做咗一件好事啊！一二。